各位老友又想平又想實用，超過100% 嘅，咁今日我哋嚟睇睇呢間啦。係首先睇睇個海景，由東至西都係無敵海景。下邊係一個私人嘅沙灘，同埋一個海邊最經典嘅一個燈塔啊，都喺呢度一覽無遺啊。首先咧，呢個露台咧就已經去到10個平方啦。啊，點講佢係超過100% 嘅實用率咧？佢係50平方嘅。單間直通單間，係板樓設計，南北通向，前邊就係一線海景，後邊就係麒麟山。啊，大家等等可以參觀一下。呢個廳嘅闊度咧去到5米㗎嚇。呢度咧就係個洗手盆啦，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但係我個人建議咧，呢度封埋佢，呢度整到咁樣嘅私隱性咧仲更加高。呢度係一個開放式嘅細細地嘅廚房。啊，呢啲抽油煙機都係標配嚟嘅。呢度咧有個訂製嘅衣櫃。嚟最重要嘅咧就係呢個右位嘅位置啦。呢度咧係盡送嘅。嗱，呢度大概係3個平方度。其實咧你冇話佢細啊，其實係好實用嘅。呢邊係允許我哋做埋封埋個露台嘅，咁形成一個入戶花園嚟㗎啦。呢度稍微佈置一下，非常之有翻屋企嘅感覺。嚟最主要嘅咧就係嚟呢度啦。嗱，都遇到我哋啲夥計啊嚇。嚟呢邊咧就係面山嘅。翻屋企之前咧就係見到我哋嘅麒麟山啊，呢度嘅山景。如果係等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呢度咧都會有荔枝啊同埋龍眼嘅，大家可以品嚐一下。好啦，呢層樓咧就係落樓，樓層就唔高啦，但係個價錢咧相當之吸引。如果你覺得碧桂園十里銀灘一線海景嘅100球嘅，覺得好有壓力咁樣，呢間咧就17萬8，咁係咪輕輕鬆鬆就可以度假啦？好，如果感興趣嘅話，評論區話我知。好，拜拜。